想點啊？你企喺度做咩啊？快啲行開！你點啊？冇事啊嘛？有冇受傷啊？最近成日有人口失蹤案發生，今晚輪到個男演員。新城第5，你哋2個即刻趕去55R區查下。今次係咩人失蹤？係個目擊者。知道，我哋而家即刻趕去現場。真係麻煩晒你哋啊！係咁嘅，佢哋2個俾啲口供好奇怪。你係邊個遇襲啊？係我啊！嗰隻怪物咧好怪㗎，好似想試下我身手。點解你又會冇事嘅？嗰隻怪物本來襲擊我嘅，有隻塊面藍色㗎，好似大雀咁嘅怪物嚟救我。喂，頭先你話我塊面紅色嘅喎。開頭見到嗰隻真係紅色你快㗎。等我嚟講啦！塊面紅色嗰隻同塊面藍色嗰隻，後嚟打起上嚟。啊？你話你見到2隻好似大雀仔咁樣嘅怪物係咪啊？可唔可以仔細啲形容俾我聽下咧？嚟啦嚟啦，係啦，坐喺度啦，喺暖爐旁邊暖好多噶。我呢個白野婆一個人住噶咋，你喺度住咪當陪下我咯。如果啲後生仔着衫古靈精怪，呢啲又叫做新潮啊！啊，你唔好嫌我白野婆長氣啊！你真係想着住呢件咁嘅衫喺度一路坐到天光啊？吓？你講大聲啲啦！白野婆隻耳聾聾地，聽唔清楚噶。尼多魯星人，從來冇聽過喎。我淨係聽人講過咩美國人啦，同埋法國人咁啦，仲有嗰啲啊，哎呀，我都唔記得咁多啦。唔緊要啦，我知道邊個國家都好啊，總之係外國人啦。講咗咁耐，口唔口渴啦？呢啲綠茶好好飲噶，你試唔試下？飲啦！你想唔想食啲嘢咁啊？自從白野公死咗之後，我餐餐都係一個人食飯㗎咋。不如我攞啲餅乾俾你食啊！我呢個白野婆又老又冇牙，所以啲餅乾我都食唔到嘅。吓？大聲啲啦，我聽唔到啊！我知噶啦，你嚟呢度搵人啊嘛，你即管喺呢度住，住到搵到你想搵嗰個人啦。橫掂呢度又有地方，我白野公生前都好好客噶，係咪啊，白野公？你睇下，今日有人客嚟咗啊，不過佢睇嚟好似好攰咁啊。哎呀，講下我都有啲攰啦，我去瞓先啦。不如我幫你較暗盞燈佢啊！你叫我唔好啊！我知啦，你梗係怕黑頂啦。我唔較盞燈啦，你冇咁激動啊！呢個就係疑犯啊！乜藍色呢隻定紅色呢隻咧？目擊者話有2隻好似大雀仔嘅嘢噶。計我話，一個人受咗刺激之後講嘅嘢未必可信嘅。但係個目擊者講嘅嘢係唯一嘅線索。關於佢講嘅外星人，我已經查過電腦嘅資料，查唔到佢形容嗰種外星人。宇宙裏邊咁多外星人，啲資料未必齊嘅喎。你都講得啱嘅。有咩辦法可以捉到嗰個外星人？未諗到。不過而家最緊要嘅就係盡快揾翻啲失蹤嘅人先。
佢係翻咗屋企啦。如果我識得聽佢講嗰啲話，咁幾好咧。短短幾日裏邊發生咗好多單人口失蹤案，案發嘅地點範圍包括咗 P 地區至 R 地區。經過調查之後，我哋發覺每次都喺日落至深夜呢段時間發生。每一次嘅案發時間都係喺日落之後發生嘅。個外星人點解咁冇膽唔敢喺日頭出動啊？唔通佢專喺夜晚活動嘅？既然嗰個外星人淨喺夜晚先出動，咁喺日頭我哋咪可以唞下瞓下覺咯。而家唔係講笑嘅時候啊！係去 P 地區同埋 R 地區巡邏。知道。